好，呢隻係防水時間掣，放喺時間掣裏邊有個16A 嘅水氣掣啦，20M 錯掣，6M bypass 同埋一個正常時間掣啦。咁我哋而家駁着去睇睇先。咁我哋出咗係2.5三芯嘅供同埋流嘅。呢邊係 input 啦，input 220，呢邊 output 220嘅。係啦，咁而家我哋駁咗支燈試一試嘅。咁首先睇咧，我哋 check 咧就係 check 有冇電到咯。呢個你閂咗咧就冇電到噶啦，你一着咧個時間掣有電到，係啦。咁然後就呢個係 bypass 掣嚟嘅，打着佢會自己鎖嘅，係啦。即係你未夠時間或者你 set 好咗個時間掣，唔想俾人喐到咧，咁啊其實打起個即係叫其他人試嗰陣時咧就打 bypass。咁如果 check 時間掣係自己 check 啦，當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又試個時間掣先啦。我哋唔開 bypass 試個時間掣解鎖，咁一下就解鎖噶啦呢一款。咁啊再揀咧就係而家自動嘅，係啦，開自動閂自動開自動閂自動，係啦。咁而家自動嘅，咁我哋而家試下 set 個14.57分啦，14.57分至到58分啦，係啦。咁點樣 set 咧？就係冇鎖就算啦，冇鎖就唔使解鎖啦。14而家都有個定時嘅，係啦，解咗鎖先，啱啱自己鎖咗啦，係啦。14.57分，57分，14.57分，着到58分啦，57分，星期一至日呢邊教星期嘅呢個，之後再定時，再14.58分，係啦，校好啦，睇下仲有冇其他 setting，冇嘅，咁就可以撳翻時鐘，係啦，咁就自動咗噶啦。咁而家等佢着燈啦，57着，係啦，57分就會着燈噶啦。咁之後58分咧，佢就會自己熄燈。係啦，轉頭14.58分會自己熄燈，係啦，而家已經熄咗燈啦。咁佢而家熄燈嘅狀態，你想，哎呀，有啲要整喎，但係我又唔識搞呢個，或者唔想搞呢個，係啦，因為你搞嘅變咗有機會又撳錯嘢啦。咁啊，就咁打呢個就可以去維修、去 check 嘢，完晒所有嘢啦，OK 晒啦。咁爭翻呢個，咁聽日佢就會即係之後就會跟翻個時間掣行啦。仲有呢隻個電池喺呢度嚟嘅，咁刪咗呢個先啦，安全啲就刪呢個，咁啊褪呢個出嚟，係啦，換電池，係啦，換電池嘅啫呢隻，係咁多。